亮晶晶的世界，無限發光，你我前去遠方，理想遠嗎？夢想心中發光，和你挽手到處遊遍四方。Yes， 我有我 Twinkle Heart， 能與你變化猶如童話，無需多半句話。你哭了，心戀激發時，我跟你同渡雨天，願你不高興，觀看藍天飄着雲，奇趣自願也都快，要變真心相連，同夢成真。Magic Magic 魔法最高，盡力的向夢想踏步，有勇氣一切夢幻在變真，相信。魔法最高，願望心愛亦會得到，一生要爭取，齊心一致多好。Magic Magic， 亮晶晶的世界，無限發光，到處尋覓愛戀，那一線光，夢想心中發放，和你挽手到處遊遍四方。Yes， 我有我 Twinkle Heart。弊啦弊啦，大件事啦大件事啦！乜係咁㗎？大件事啦！阿南做咩事啊？你今日好似好精神咁喎。有人嚟拍戲啊！我哋快啲過去啦！拍戲？冇錯係啊！有部戲嚟緊會開拍，唔單止喺寶寶石市拍，仲會喺呢度招募臨時演員噶。點啊？你哋會參加噶嗬？哇！可以拍戲真係好似發夢咁啊！寶寶啊，麻煩你即刻幫我準備啲靚衫啊，因為我就嚟會拍戲啦。等陣啊，你哋兩個話就話拍戲啫，不過都只係做茄喱啡啫嘛。你喺度講咩啊？會見到大明星噶，係明星喎。唔使啦，福寶，之前嘅預約你同我全部取消晒佢啦。估唔到你哋兩個都係追星族啊吓！主角好似係筒村滿啊！唔係啊嘛，係真噶！阿滿啊，我中意你啊！不妙不妙，王子失去了夢想。今日有幸請到風靡萬千日本女性嘅銀幕王子阿滿，亦即係筒村滿先生上嚟呢度做我哋嘅嘉賓啊！各位睇緊電視嘅 Honey， 最近有冇掛住我啊？大家好，我係阿滿。今日好多謝你抽時間上嚟啊！直接問你啦，阿滿，你而家有冇乜嘢夢想咁呢？當然有啦，我當然有夢想啦。人有夢想係一件好美好嘅事嚟嘅。各位睇緊電視嘅 Honey， 你哋又有啲咩夢想啊？哇！唔知各位睇緊電視我嘅夢想啊，又有乜嘢夢想呢？我希望就請留意阿滿嘅新節目啦。有一個白馬王子當我係公主咁抱住我，咪咁啦，真係醜死人啦！真係冇命啦！唔可以就咁坐喺度噶，要揀套靚啲嘅衫，聽日去面試。阿滿，記住等埋我啊！哎呀，露比妹妹，你就咁瞓喺度，好易會感冒噶喎。我好頭暈啊！哇！阿滿哥哥可以同阿滿哥哥一齊拍戲，簡直就係發緊夢啊！你話你一齊拍戲啊，只係做茄喱啡嘅啫嘛。咁着乜嘢去好咧？唔可以着啲咁古怪嘅衫，會失禮阿滿哥哥噶。但係啊，你明明啊，淨係得呢套衫嘅啫嘛。你同我聽住啊，唔好囉囉嗦嗦踐踏人哋嘅夢想啊！阿滿哥哥，快啲見到你就好啦。辛苦晒大家啦！聽日大家要一齊加油啊！辛苦晒啦，翻去發翻個好夢啦嘛。唉，乜有夢想真係咁好嘅咩？啊？你係邊個？唔通你係隻精靈嚟嘅？其實你心知肚明啊，夢想呢樣嘢根本就做唔到嘅。似乎你呢隻精靈都幾中意掃人興㗎喎。所以計我話，一開始就唔好發夢，會幸福得多咯。冇啲咁嘅事，人就係要有夢想，冇錯，有夢想係一件非常好嘅事。咁
咁好啊，我會幫你好過啲㗎啦。Diamond Ice Power！ 等陣啊！企埋走啊！嘻嘻嘻，靈子公主你冇路走啦，你乖乖地企喺度啫，快啲跟我哋翻去。啊，有冇人嚟救我啊？我等陣啊！靈子公主，請問你有冇受傷啊？白馬王子阿滿，你嚟係為咗救我㗎？哼，等我對付你哋啦！左頭左勢，靈子公主，請你退後少少先啦，呢度交俾我就得啦。係嘅。咦，咁嘅？發夢啊？玲子啊，你想瞓到幾時啊？你今日唔係話約咗朋友嘅咩？點解又哎呀，俾妹妹，做乜你又試瞓喺地下啊？各位臨時演員，好多謝大家咁早嚟到啊！大家等咗好耐咧，咁而家咧就有請呢套電影嘅主角阿滿出場，有請桶川滿先生。阿滿，仲有咩戲好拍啊？咁悶，你究竟喺度做乜嘢啊，阿滿先生？我真係好攰啊！不如今日 cancel 佢啦，好唔好啊？點可以咁噶？有好多臨時演員特登過嚟呢度幫我哋手噶。唉，好啦好啦，你想拍就拍啦。乜阿滿份人係咁噶？喺佢上電視都唔係咁噶，瘦咗咁多嘅。唔係啊嘛，嗰個就係阿滿啊。睇佢冇神冇氣咁嘅樣嘅。靈子佢用咩角度睇男仔，我真係唔多清楚啊。阿滿點解會變成咁噶？阿滿哥哥變到咁嘅樣嘅，阿滿真係好可憐啊！戴安娜小姐偏偏要對阿滿施法，係咪真係有咁嘅需要啊？冰雹河大人啊，咁樣做只係為咗搶寵物寶石啊！你忍耐一下啦。冇所謂啦，咁殘嘅阿滿哥哥睇落都幾有型啊！聽到你咁講啊，我肯定冰雹河大人會比較中意啲冇用嘅男人吓，呢套衫算點啊？咁老土都有噶？因為我哋係做茄喱啡啊嘛。唔好難為我啦。瀑布話要拍戲嘅話，一定要着呢套衫嘅。不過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套戲嘅時代係中世紀啊。咩我哋去到60-70年代拍戲咩？瀑布嘅 taste 真係好老土啊！都係未來時代最好啊！西吧！你哋做乜嘢喎？唔使你哋啦，今次我哋唔需要動物嘅臨時演員啊。好犀利啊！咁樣算點喎？肯定係唔夠錢啦！時代背景係中世紀，點解又要嚟呢個市拍咧？咁咪多此一舉咯！我真係唔明啊！我唔制啊！佢呢啲算係乜嘢演技啊？唔記得對白不特止，仲喺開拍嗰時打喊路，我真係頂唔順啦！就忍下佢啦，拜託你大人有大量啊！其實我冇所謂喎，佢唔想拍咪由佢啦。咁樣嘅話，我決定唔拍啦！你唔好走住
咁我都唔拍啦。乜感覺？佢個人好似好麻煩咁啊。照咁睇嚟，都仲未開始拍得喎。唉，咁等法真係好悶啊！佢哋依家好似好煩惱咁啊。對唔住啊，又係喎，對唔住啊到底發生咗咩事咧？真係對唔住。睇下呢邊啊，呢個好似係公主嘅假髮嚟噶。路比啊，你喺度玩咩啊？點先？你哋話襯唔襯我啊？真係好襯你啊，路比。你哋都係你。下一個輪到我啊！你喺邊度拎㗎？唔准咁啊！快啲拎翻去俾人。我先制啊！你追得我咪追啦！同我落翻嚟啊！危險啊，路比！你啊！其實啊，好對唔住啊，因為我你啊，非常好啊！咩話？仔啊，好暈啊！咩話？由玲子你做公主啊？好似就係咁樣啊！我好羨慕啊！點解會係玲子你做嘅？一定係我唔夠玲子同學咁熱情啦。咁公主呢個角色就讓俾你嚟演啦。你好，咁加油啊！多謝你啊！不過公主呢個角色好似本來唔係你做嘅喎。得未啊，玲子？麻煩你而家去準備啊！知道啦，要加油啊，玲子！玲子，俾心機啊！呢套電影《夕陽王子》續集係講述王子環遊世界，而喺唔同嘅地方遇到好多人，都因為佢而得到夢想，係一套冒險電影嘅續集。知道。而家要拍嘅呢一幕係話王子俾殘酷現實粉碎咗夢想，而喺咁啱路過嘅公主嘅鼓勵之下，佢再一次重拾夢想。我明白噶啦。已經冇咩時間剩噶啦，跟住落嚟，我哋唔彩排，直接開始拍。你要同我好好記熟晒所有對白啦。好嘅，知道啦。咁樣就拜託晒你啦。今次真係不得了啦！竟然可以同阿滿做對手戲啊！如果有接吻戲，咁我點算好啊？好，正常開拍，正常，預備 ，action！喂，王子先生，你一定要精神啲啊！只要你有信念，夢想一定可以實現噶。只要你有信念，夢想一定。嘥氣啦！夢想係唔會實現噶啦，夢想呢啲嘢根本就冇可能會實現嘅。奇怪啦，導演啊，同劇本有啲唔同喎。激死人啊！有乜理由會係嗰個女仔，而唔係我同阿滿做對手戲噶？你暫時忍耐下先啦，咁做都係為咗搶寵物寶石嘅啫。我而家知啦，乜嘢夢想喎？夢想到最後都冇可能實現嘅，你都係面對現實把啦。有邊個可以搵夢想當飯食啫？其實個個人心中有數，個個都知道夢想係唔會實現嘅，反正都唔會實現到咯。唔好發咁多夢，做人咪開心啲咯。絕對冇啲咁嘅事噶。唔好講啦，王子，我唔想聽啦。呢啲說話一啲都唔似你嘅。做得好好啊！睇唔出玲子嘅演技有幾好咁喎。玲子同學同阿滿依家感覺真係好浪漫啊！
王子殿下，千祈唔好俾個姑娘仔三言兩語呃到你啊！冰雹河大人係都要做攝石人嘅。唔理得咁多啦。夢想又唔可以當飯食，人就算冇咗啲無聊夢想都冇所謂噶，唔需要再咁擔心噶啦。我一定會養埋王子殿下你，你就乖乖地跟住我啦。佢想講乜啊？奇怪啦，阿導演啊，乜我哋有安排呢啲角色出場咩？佢哋幾個都做得唔錯啊！唔得啊！唔准你喺度亂講嘢，難得王子殿下啱啱先想重拾夢想咋？你識乜嘢啊？同我收聲啊！你講咩話？成個潑婦咁啊！喂，你哋幾個玩夠未啊？兩位姑娘仔，不如就當俾個面在下，就咁算數，唔好嘈啦，好唔好啊？一齊跳翻隻舞啦！哎呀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咪阻頭阻勢啊！導演啊，仲有隻唔知乜嘢走咗出嚟喎。幾好，唔錯。我係唔會放棄噶，一定要令王子殿下重拾夢想為止啊！哎呀，真係天真啊！你咁係咩意思啊？諗翻當年我同你差唔多年紀嗰陣時，都同你一樣夢想會搵到白馬王子噶。哼，真係好笑。而家我諗翻起都覺得自己成個傻妹咁樣。好似傻妹又有咩所謂？就算有幾咁傻，有幾難為情又有咩所謂？擁有冇可能嘅夢又有咩所謂啊？當然我都知道，淨係有夢想而咩都唔做係冇用噶。不過人就係有夢想先會有動力為自己爭取，咁又有咩問題？而教識我呢件事嘅嗰一個人，就係王子殿下你啊！係啊，我有我嘅夢想，係一個達成唔到嘅夢想。不過我係絕對唔會放棄㗎，絕對唔會。係寵物寶石啊！呢粒係玲子，嗰粒係寵物寶石貝利朵啊！貝利朵最擅長嘅係達成夢想嘅魔法啦！達成夢想？冰雹河小姐，係寵物寶石啊！真係可以達成我嘅夢想。咁嘅？係機會啊，路比，嚟啦！王子殿下達成夢想啦！好嘢！想唔想達成夢想啊？佢想點啊？貝利朵最中意其他人熱情，唔係佢就唔會施法噶啦。乜咁麻煩噶？想唔想達成夢想啊？耶！真係咁想？耶！咁好啦 ，Come on！ 耶！ Oh yeah！ 等陣先啊！我都想達成夢想啊！唔准啊！你行開啦！阿滿哥哥，唔係啊嘛，白馬王子？唔係啊，你搞錯啦！我嘅夢想成真啦！唔通阿滿哥哥嘅夢想就係？Cut！
今日好歡迎大家嚟到新電影《夕陽公主》嘅記者招待會。首先有請主角阿滿、統川滿先生同大家打個招呼，聽佢講下對新電影有咩期望。各位睇緊電視嘅 Honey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滿。我就係貝利朵啦！Oh yeah！阿滿一直以嚟都好想做公主，你今次達成夢想有啲咩感想啊？老實講，我都曾經諗過夢想係冇可能實現嘅，不過都係多得貝利朵，我終於可以實現夢想啦。當人有夢想就會努力。各位睇緊電視嘅 Honey， 你哋都唔好放棄夢想啊！阿滿先生，你係咪有事要同大家宣布啊？係啊，為咗培育同我一樣想做公主嘅明日之星，我會同貝利朵一齊創辦寶寶石歌劇團，發掘有潛質嘅 Honey， 快啲嚟報名啦 ！Everybody come on！ 真係好有意義。王子嘅夢想竟然係想做公主啊！哎呀，真係冇得彈啊！啊！各位發返個好夢啦！空のブローチ數えながら